今集相當有利咧，邀請到我哋另外一個嘉賓嚟到我哋呢一度啦，非常之高興可以邀請到生產力資訊系統及科技部高級經理林滔 Terence， 我哋傾下偈嘅 Terence 你好。你好，大家好。哇，咁啊資訊系統同埋科技咧，我相信真係對於我哋中小企一個嘅升級轉型啦，同埋一個數字化轉咧，係必不可避啲元素嚟。咁其實呢個部門大概可以幫助到我哋澳門中小企邊個方面？可唔可以先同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咧？OK，咁簡單嚟講咧，咁中小企業咧喺本澳咧嘅經濟咧嘅係一個好主要嘅組成部分啦。係。咁我哋生態中心咧，其實個宗旨咧就係協助中小企咧提升佢嘅競爭力咧，同埋加速佢嗰個營運效率嘅。係。咁而家呢個年代咧，所有都係應用呢個資訊科技啊，咁所以資訊科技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組成部分。咁我哋咧就係協助中小企咧提供一啲咧係喺佢業務上咧有幫助嘅一啲資訊嘅技術啦、工具啦，嚟提升佢哋嗰個效率嘅。咁真係啊！我哋過去嗰2-3年嘅疫情咧，對於我哋澳門中小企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打擊嘅。有冇話大概喺呢段時間咧，乜嘢類型嘅中小企咧，可能嚟到生產力尋求協助比較多啲，同埋佢多數希望係得到點樣嘅幫助咧？喺疫情上邊咧，咁人力資源嘅缺乏咧，咁大家都知通唔到關啊，又遊客又少啊，咁所以呢方面咧，佢哋亦都係揾唔到咁多嘅生意啊，咁所以資金上面咧都會有一個問題㗎。咁喺嗰個佢哋咧就希望咧利用呢個資訊科技咧，可以減輕嗰個人資嗰個壓力啦，同埋管理上邊嗰個功能嘅。係咁，希望就係咧喺人力資源上面，可能有一啲部分咧可以科技咧去幫助到啦，或者取代到啦。咁另外就係希望咧系統上面咧，如果都可以令到科技幫助佢哋嘅話咧，肯定係整個嘅餐廳或者整個公司嘅效率都會提升咗好多啊。咁呢兩個部分都非常之重要㗎。咁我知道生產都舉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課程啦。咁樣包括我哋協會咧都同你哋合作咗好多，都係關於一啲係點樣去運用線上平台啊，或者係令到佢哋點樣可以咧將科技咧帶落佢哋整個嘅生意當中啊。其實呢啲個課程成效又點樣樣咧？咁呢啲課程咧，其實咧得益中小企咧，佢得益到唔同嘅，例如點樣喺嗰個線上擴闊佢哋嘅營銷渠道啦，擴大佢市場嗰個覆蓋範圍啦，亦都係增加咗佢嘅人流啦，知道佢個貨品嘅功能啊等等嘅。咁最主要就可以吸引到佢潛在嘅客戶啦，增加佢銷售同埋嗰個業務銷售嘅機會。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對於好多嘅唔同商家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啊嚇。咁咧其實我知道咧，生產其中另外一個方面咧，又係同啲時裝一方面嘅幫助咧，都係好大嘅。咁因為我哋都培訓咗好多年輕設計師啦，同埋都希望將佢哋嘅一啲嘅時裝咧都可以推廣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其實而家我哋本地嘅設計師咧，對於呢個線上嘅銷售或者一啲嘅數字化轉型方面嘅渴求大唔大咧？其實大嘅，因為現時咧嗰個採購模式咧已經同10幾年前咧已經完全改變咗㗎啦。咁所有年輕人咧，佢想知道呢啲時裝嘅信息咧，都會透過咧網上得知嘅。咁尤其是而家一啲比較火熱嘅一啲線上平台啦，例如小紅書啊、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等等啦，其實都好可以幫助到佢哋推銷到佢哋嘅商品。咁樣我一路咧都係有了解咧，就係生產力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內容啦，同埋佢哋唔同一啲工作範疇嘅。其中最近咧都係非常之大去推動一個叫做 GS1 呢個條碼。其實呢個條碼咧對於我哋中小企咧有啲咩大嘅幫助同埋大嘅影響咧？咁其實呢個條碼咧，我哋叫 GS1 咧，其實係由呢個中國澳門物品編碼協會喺2000年嗰時成立。咁佢亦都受到呢個特區政府嘅支持啦。咁呢個中國澳門物品編碼協會咧，係國際物品編碼協會嘅地方會員。咁亦都係唯一咧獲得呢一個授權簽發同埋管理 GS1 條碼嘅一個機構。OK。其實呢個 GS1 嘅作用喺邊一度咧？GS1 系統咧，其實咧係全球範圍內一個方便到識別一啲貨品啦、一啲服務啦、資產啦同埋定位所提供嘅唯一性嘅一個識別號碼。咁為咗便利呢個電子商務嘅運行咧，咁咧就會用一啲我哋叫做掃描機，即係大家會見到超市有啲掃描機嘅一啲工具咧，就方便咧佢識別呢個號碼。咁係
使到咧喺零售啦、販賣啦、倉存啦同埋其他貿易過程中咧就方便到，同埋比較同埋咧係容易識別到呢啲咁嘅 product。咁其實係咪真係好多我哋以前嘅澳門中小企咧都係忽略咗呢一環，都係冇申請到呢樣嘢㗎？係啊，因為之前嘅澳門個經濟咧，佢嘅 product 咧大部分都係內銷嘅。咁當然咧，而家澳門咧就面向國際啦，咁佢好多唔同嘅商戶咧，佢嘅產品咧都會出口嘅。咁呢啲商品出口咧係需要咧有一個咧國際認可嘅一個條碼，咁作為一個識別嘅。好似個身份證咁樣樣，好似係啦係啦，好似譬如書啦，有 ISBN 啦，都係呢啲係一個國際認可嘅。咁有咩好處咧？就係用戶啦或者係商家咧，佢掃描咗個條碼咧，即刻知道呢一個 product 嘅產地啦、來源啦等等唔同嘅資訊咧，都可以喺呢個條碼度揾到。即係唔係淨係都就俾錢嗰下咁簡單嘅？都係其中一個係方便你銷售嗰樣咯。咁所以我哋好多唔同嘅內容都可以。咁其實唔一定要係用啲特別機器嘟佢先可以做到。其實係咪我哋自己手機上邊咧，我哋用我哋呢個二維碼掃描，係咪都係可以揾到同埋了解到佢嘅資料㗎？其實已經係可以㗎啦。咁澳門物品編碼協會咧，亦都同中國物品編碼協會合作咧，利用呢個微信功能啦，叫做微信掃一掃啦，其實就可以直接掃呢個商品咧，就知道呢個商品嘅產地啊、資訊啊、內容啊等等。咁我真係覺得對於我哋消費者嚟講嘅話咧，其實更加清楚呢個嘅產品咧係有啲咩嘅內容啊、溯源係點樣嘅話咧，其實對佢信心咧應該都係更加大啲㗎啦。絕對正確啊！呢樣嘢。好啦，咁所以其實咁，我想問而家我哋推廣大概有冇一個少少嘅統計？其實有幾多中小企咧都係喺度已經做咗一件事，或者希望未來點樣喺澳門再推廣咧？咁中國澳門物品編碼協會咧就一直咧都係喺呢方面咧向澳門中小企推廣呢個用呢個編碼呢個嘢㗎。咁直至目前為止咧大概有250幾間商戶咧就係成為我哋嘅會員啦。咁佢有嘅貨品咧係多到大概有1萬件貨品咁樣啦，已經係。咁即係差唔多有1萬個 SKU 喺呢一度啦嚇。咁所以見到啦，我哋只要咧有咗一個身份證嘅話咧，我哋將向外去推銷嘅時候咧，肯定咧一來會更加方便啲同埋容易啲啦，同埋其實都可以話咧係必不可少嘅一件事嚟㗎嚇。咁樣除咗我哋一路咧都係希望去推動好多唔同嘅計劃之外咧，我相信咧預先都希望知道咧中小企究竟佢哋有啲咩喺電商化或者係數字轉型當中嘅一啲需要嘅。喺呢一方面嘅話咧，有啲咩工作又做咗咧？政府嚟講咧，一直咧都支持澳門嘅中小企咧呢個數碼化轉型嘅。咁早前咧佢亦都喺呢個作出一啲調研咧係睇緊澳門中小企咧喺使用呢個資訊科技嘅情況嘅，咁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澳門中小企業咧，佢係好樂意使用呢啲資訊科技嘅，咁但係咧唯獨咧，佢喺呢個成本方面咧，同埋呢個運用方面咧，佢亦都有啲疑問嘅，咁所以咧，佢政府咧近年咧就委託咗生產力咧開展一啲數字化轉型嘅計劃咧，俾澳門中小企業咧，佢哋可以受惠到咯。咁知道咗好多我哋唔同商家嘅一啲嘅訴求之後咧，其實我哋可以再點樣借啲咩政策幫助佢哋咧？我哋係就咁幫助佢哋促成嘅平台之間嗰啲交接，一定係會有啲更加精準地可以幫助佢哋嘅計劃㗎。因為據了解咧，商家嚟講咧，即係中小企嚟講咧，佢哋係唔係好熟悉運用呢啲資訊科技啦。咁佢亦都有一個資金嘅問題啦。咁所以咧特區政府咧喺呢幾年咧係委託咗生產力咧作出一啲唔同對於中小企數字化轉型嘅資助計劃啦。OK。咁呢啲資助計劃咧，大概係有啲咩嘅內容咧？咁呢個資助計劃咧係最主要分2部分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提供一啲培訓啦，係提供一啲數字化認知嘅培訓課程俾中小企業嘅。咁當完成咗呢個培訓課程之後咧，咁我哋亦都有一個營運模式嘅診斷同埋改革方案嘅評估，評估下佢喺呢個企業上邊佢係需要啲乜嘢嘅支持，需要啲乜嘢嘅資訊科技轉型咯。咁最後嗰部分咧，我就係會提供一個構建嘅費用，直接支援到呢個企業嘅。咁喺呢個階段嚟講咧，會資助最多18000元澳門元嘅一個構建費用啦。咁最主要咧就係幫助企業佢可以做一個
系統啦，例如一個銷售系統啊、零售系統啊，同佢做一個網上商城啊，幫佢做宣傳推廣啊呢方面嘅工作。咁所以其實呢個資助其實我哋可以用嘅範疇真係好唔同嘅，但係主要都係希望係幫助到佢哋，可以令到佢哋喺一個線上或者電商嘅地方嘅話，都係可以做到生意同埋可以出做一啲嘅成績同埋成果出嚟嘅。係啊，正確。咁所佢支持嘅中小企咧係差唔多澳門所有嘅中小企咧，包括咧餐飲啦、零售、批發啦、生活服務啊、製造啊等等唔同嘅中小企業都係有可以受惠到。咁所以個覆蓋面都係非常之大嘅嚇。其實另外我都聽到咧，就係我哋好多唔同嘅商家都另外一個憂慮，就係因為我哋咧喺做線上化、做數字化嘅時候咧，難免有好多啲數據啊，甚至啲個人資料都會喺網上面咧去傳輸嘅。其實安全性方面咧，可能佢哋都係有一啲嘅擔憂嘅。呢方面其實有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到咧？咁新勢力中心咧喺幾個層面上邊啦，喺資訊科技上邊咧，我哋亦都有啲好專業嘅一啲網絡安全嘅課程嘅。咁我哋咧亦都有一啲直播嘅節目咧，係教一啲普羅大眾嘅市民啦，一啲中小企業咧，一啲基礎嘅一啲網絡安全嘅知識。例如手機啊，喺電腦上面咧，點樣可以安全使用啊方面。咁所以如果佢哋真係有呢方面嘅問題或者佢哋嘅擔憂嘅話，都係可以去生產力咧，都可以尋求協助都可以嘅嗬。係啊，佢唔需要去生產力㗎。我哋個網址嗰度咧，我哋部門咧有個熱線，可以喺辦公時間咧隨時致電我哋咧，我哋會解答到佢嘅問題。咁啊，真係仲更加方便添啦。咁啊，見到做咗咁多嘅工作啦，其實真係我哋未來會唔會繼續咧都係維持住呢啲嘅計劃？同埋會有一啲嘅新嘅計劃都可能推進到出嚟咧。因為先前我哋搞過由2021年開始受政府嘅委託咧做呢啲嘅支援計劃啦，咁得到嘅成果同埋反響咧都係好正面嘅。咁政府會積極考慮翻我哋所做嘅呢啲咁嘅報告咧，咁嚟考慮持續會喺呢方面作一啲對中小企嘅支援。所以咧，正如咧好似各方名字一樣啦嚇。科技轉移咗嘅話，希望都可以提高同埋提升大家嘅生產力嘅。所以記得線上仲有好多唔同方式同埋工具都可以幫助到好多嘅中小企。咁多位如果有疑問過咧，記得咧向唔同嘅部門咧去查詢翻啦。喺度再一次多謝 Terence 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多謝你，多謝 ，thank you，多謝。好啦，咁我哋每一位嘅嘉賓咧嚟到我哋嘅直播當中嘅話，我哋都希望有一份嘅少少嘅禮物咧，希望送翻俾佢嘅。咁咧呢個咧。就真係我送一隻咧就少一隻啦。就我當年同咧幾位我哋澳門歌手一齊做嘅一個慈善嘅專輯嘅，咁啊有我小弟嘅樣喺度啦，不青春啲嘅樣子啦，係啊。多謝。咁同埋呢隻少少嘅我自己個人嘅專輯 CD，希望送翻俾你嘅。多謝呢個珍藏版。係啊，珍藏版。多謝晒。